大家好，拍呢條片嘅原因非常簡單，因為國際婦女日又嚟到啦。而點解婦女節要拍條片呢？作為女性係需要問嘅咩？我呢，由17歲嗰年已經立志要成為一個新時代獨立女性，而當年幼稚可愛嘅我都為自己作咗個非常長嘅朵，就叫做自由自主又熱情奔放嘅靈魂 K 新時代獨立女性。我點定義新時代獨立女性呢？我對獨立嘅睇法就係情緒獨立、經濟獨立。情緒獨立喺我嘅世界入面呢，就係你唔會將自己嘅喜怒哀樂勾喺任何人嘅言語同行為度，即係你唔會因為一個人有做咩冇做咩，有講咩冇講咩，然之後受佢波動、受佢困擾、被佢控制、佔領你嘅心靈同埋腦袋嘅空間。咁當然啦，人同人之間係互相影響嘅，但係被控制係另一回事，被支配都係另一回事。咁所以你今日能夠做到情緒獨立嘅人呢，你受到嘅困擾呢係更加少，你亦都會更加自主自立。而經濟獨立當然亦都係非常簡單啦，自己用嘅嘢、自己要嘅嘢、自己需要花費照顧嘅東西就係嚟自自己嘅雙手。你係靠自己養活自己，男性又好，女性都好，係需要有自己嘅錢。聽太多例子係好多一啲婚姻唔愉快嘅一啲年輕夫婦，定係一啲老咗一輩嘅夫婦，就係因為女性冇錢，所以冇辦法離開佢哋嘅丈夫。呢個係我哋上一代一啲冇辦法逆轉嘅不幸。咁如果你而家今日嘅你20-30歲係有你自己嘅學歷，有你嘅見識，有你嘅世界觀，請你為自己好好咁樣去儲蓄，好好咁去建立一個財富自由。咁到時咧，任何人虧待你、辜負你，你都係要有能力全身而退。呢個就係我眼中嘅財政獨立。適逢今日，想順便講埋咩叫有毒嘅女權。頭先我講咗話啦，我眼中健康嘅女權、正常嘅女權 suppose 係男女平等啊嘛。但係有一種有毒嘅女權咧，係嚟自一堆女性認為自己 better than the other women。I'm not like the other girls. I'm better than them。你喜歡自己、欣賞自己本身係冇問題。但係有好多女性可能會透過批評其他同佢衣着打扮唔同嘅女仔，又或者同佢哋嘅待遇、同佢哋嘅待人接物、同佢哋嘅談吐、同佢哋嘅展現唔同嘅女性，係特別苛刻㗎。例如你會用嗰啲咩嗰啲八婆啦，定係嗰啲裝扮嘅女仔啦，你就會認為我唔同佢㗎。我好過佢㗎，我唔整指甲㗎，我對手要做嘢㗎，我唔着呢啲裙㗎，冬天咁樣搏乜嘢啊？我唔着呢啲露背衫㗎，定我唔會戴呢啲假眼睫毛㗎。其實每個人咧點樣打扮佢自己係佢嘅自由，你要講啲乜都係你嘅自由，你唔中意佢係冇問題。但當你認為自己比別人優越，然之後企圖成日要去攻擊一啲同你嘅衣着打扮唔一樣嘅女性咧，其實你就係一個有毒嘅女權，因為你係不比別人優秀，你只是和別人不一樣。我係好想強調呢件事，所以成日啲人話咩women support women 係咁嘅意思。你今日唔 support 佢，你都唔需要貶低佢嘅。我冇辦法同全世界嘅人做朋友，我冇辦法同全世界嘅人嘅價值觀一樣，但係佢同我唔同，唔等於我要攻擊佢，亦都唔等於我比佢優秀。呢一個大家真係注意下自己係咪一個有毒嘅女權。有毒嘅女權喺我世界入邊都係一種雙重標準嚟嘅。自己可以咁樣對待啲男性，男性咁樣對待翻你嘅時候就唔得。但係我而家唔係講緊一啲肢體嘅碰撞，肢體嘅碰撞係你打男，男打你都係唔得嘅。呢樣嘢都係有毒嘅，但係有啲女仔就係覺得咧，男仔要特別幫佢做啲咩，要特別 serve 佢做啲咩？佢男人嚟嘅喎，佢唔係啊嘛？又或者我女仔嚟㗎嘛，我做唔到正常啦，我只不過係一個女仔 ，I'm only a girl。咩叫只不過係啊？你唔 only 你係想點樣？即係你認為 only 係得咁多，你係限制咗喺你嘅女性框架裡面，即係你認為你本身係可以唔止咁嘅。咁呢個就係你對你自己女性呢個身份本身有唔認同，本身有唔滿足，你本身覺得自己應該要超越一個女性，你唔止咁樣嘅。你今日我淨係做到咁多嘢咋，我淨係識咁多嘢咋，因為我只係一個女性咋。如果今日唔係淨係一個女性嘅話咧，其實我係唔止咁嘅。你呢樣嘢都係一個有毒嘅諗法有問題嘅諗法。我曾經聽過句好癲嘅嘢，當初我去見工，有一個聲稱全港10大最具影響力嘅女人咧，同我係進行咗一個180分鐘嘅面試，瘋狂喺度輸出佢自己嘅價值觀、人生嘅成就，做過幾多嘅事，及後貶損埋其他同佢同業嘅人都算啦。我係因為客氣禮貌謙虛，所以佢未帶我去我個位，我係並未有移動，咁我就揸住個袋喺度等佢啦，諗住等佢招呼我入去坐我自己個位啦。佢講咩啊？我個人好型嘅，我個人好有 style 嘅，我唔會請埋啲畏畏縮縮、怕怕醜醜嘅女人仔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呢個嘢係好癲嘅。
女仔、女性、女人三樣嘢都係我。咁我唔似一個女人、女仔、女性嘅話，我唔通係要似一張台，要似張木凳，要似個長頸鹿，要似埲牆，定係要似個牆紙咧？請問，我係女仔，我梗係似女仔噶啦。即係話女人仔嘅意思就係 OK，我明，其實我完全都明你講緊乜嘢，即係你意思係嗰啲縮埋一邊唔聲嗰啲冇用嗰啲，就係嗰啲未見過世面，唔知發生咩事嗰啲怕醜妹豬嗰啲女人仔，你就唔同啦，你個有顯赫成就喺社會上有能力，人哋叫得出你叫咩名嘅嗰一種女性啊嘛，咁所以呢啲咪就係我認為嘅有毒嘅女權咯，你就係成日要透過你嘅人生觀、你嘅年紀、你嘅成就去貶低一啲同你唔一樣嘅人，唔一樣嘅女性，同埋講真啦，女人仔係咩嚟嘅啫？你係諗住攞呢隻字當粗口定係當侮辱性嘅言論咁去用啊？我都唔會今日去講乜嘢啊！你呢啲男人仔咧，其實憑乜嘢要咁啊加個仔字係咩意思咧？同埋嗰個語氣亦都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又係一啲上司下屬啊，我比你優秀，我比你好嗰啲觀念咯。同埋都係嗰句啦，女性有陣時都不能夠大條道理嘅。人哋今日係一個男人咧，唔代表佢一定要幫你。佢幫你係佢有風度，佢幫你係佢 gentleman， 但係佢就冇欠咗你嘅。大家唔好千祈覺得。佢男人嚟嘅喎，呢啲嘢梗係佢做㗎啦。佢唔係啊嘛，男人點可以咁㗎？我唔知喎，男人應該要點啊？你覺得？即係你拎重嘢，人哋例牌要幫你，嗱佢幫你真係佢好，但係佢唔幫你嘅話，你千祈唔好覺得唔係啊嘛？點做一個男人啊？唔係啊嘛？唔賺錢拎翻嚟屋企，點做一個男人啊？唔係啊嘛？唔去殺曱甴，點做一個男人啊？唔係啊嘛？你喊，你點做一個男人啊？作為一個女性咧，我咁樣俾人批判，我都會覺得好哽耳。咁所以如果你今日真係一個真女權嘅話咧，你都唔應該去咁樣貶損一個男性。而同時啦，我亦都希望啲男性注意，唔好喺度講乜嘢。哇！作為一個女性，你好有邏輯喎。哇！作為一個女仔，你都幾識諗啊。哇！作為一個女仔，你都好唔 emotional 喎。呢啲係我近幾年成日聽嘅嘢。咁首先我唔知作為一個女性，我係要有幾癲、幾情緒化，定係幾中意喊啦。所有嘢都係一個刻板印象咯。我今日唔會去覺得一個男性例牌要做啲乜嘢，同時你都唔應該覺得一個女性就一定係呢啲模樣㗎啦。嬌嗲、軟弱、需要人哋幫、情緒化、感情用事、會喊、會講是非、會喺個廁所補妝嘅時候講人是非，其實呢啲都係一啲我認為幾過時同埋幾有病嘅一啲睇法嚟嘅。咁所以作為一個新時代獨立女性咧，我帶頭唔講呢啲嘢，我帶頭唔繼續犯呢啲錯，我帶頭唔將呢件事拎去下一個 generation 嗰度。而至於感情咧，我係唔知道，有好多女士或女性係可能好中意傳說中嘅收兵，即係好中意有啲追求者喺身邊度服侍自己。嗱，我就唔作評論嘅，你有你過你人生嘅選擇。我自己唔 prefer 啫，我自己唔會咁樣做，因為我今日如果唔中意一個人咧，我係唔會利用嗰個人對我嘅好，我係唔會利用嗰個人嘅資源，例如時間、金錢、服務，我係唔會咁樣做。但如果你今日假設你 quote on quote 你係一個收兵嘅女士咧，咁就你自己去作出你人生嘅選擇，為自己嘅行為去負責啦。而我都唔該咁多位，唔好再講啲乜嘢冇所謂啦，你是但揾個人嫁咗佢咪算咯。我真係聽唔明點樣是但嫁一個人，一世嘅幸福唔一世嘅幸福，對你幾年都夠皮啦，係咪啊？是但嫁，喂唔係啊嘛？首先唔好講你個能力高唔高，你今日有讀過書，你阿爸媽養到你咁大，你起碼都有翻些少嘅能力去為自己帶來自己想要嘅生活。你認為幸福係隨便呢樣嘢已經夠荒謬，你認為你咁大個人，你竟然係要靠別人養活呢樣嘢都夠荒謬。再嚟亦都係你對女性嘅定位咯，即係女仔冇乜用冇乜所謂㗎，佢哋有個好嘅老公咪得咯。女仔冇乜用 OK 㗎，有人會 take care 佢㗎啦，亦都係將男女個地位咧，亦都係拉開咗啦。因為我係隸屬喺你嘅生活入面，受你照顧，我揾到個好歸宿咪得咯。咩叫好歸宿啫？我咪我個歸宿咯，我咪我個家咯。任何人進入我嘅人生都係錦上添花，我本身唔缺你㗎。我本身係個完善嘅人，我生出嚟就係咁完善。不過如果我遇到你，我哋咁啱相愛，我哋可以結婚。我咁啱我愛你，你愛我的話，我哋係可以什麼走到白頭，走唔走到白頭都算啦，走一大段時間，但唔存在咧。冇所謂啦，你嫁咗佢咪算咯。喂，我唔明喎，我嫁俾邊個就算啦，嫁完俾佢咧，喺屋企洗衫煮飯。所以唔該。真係與時並進少少啊！我哋今日嘅女性咧有好多選擇㗎啦，唔存在要是但嫁俾一個人。我曾經上網睇過個好有趣嘅言論，佢話對香港女性最大嘅侮辱就係叫佢是但嫁咗佢，而對其他東南亞嘅女性最大嘅侮辱係
你咁樣咧冇人要你噶啦嚇。喂，等陣先，真係兩個視野。咩叫冇人要啊？我唔存在要俾人要。第二，有冇人要你話嘅咩？你判斷嘅咩？把尺喺你度嘅咩？我生出嚟係為咗要俾人要咩？定我人生裏面嘅其中一個目標係要俾人要咩？我咩嚟㗎？貨嚟㗎，人嚟㗎嘛。所以有陣時咧，真係唔知大家想講咩，咁所以我都必須要拍呢條片。但我驚我越講越嬲，咁所以咧都係冷靜翻少少。我哋女性遇到喜歡的人、合適的人，係平等地進入一個關係，冇你要我，你養我，你照顧我，冇呢啲，互相照顧，互相相親相愛，好冇？我哋平等啲咁對待啲關係，亦都唔好覺得咧女士要俾人要啊！喂，其實講真，大家咁高咁大，唔好再講呢啲。無論你今日身邊有冇人，無論你嘅工作順或逆，你係一個完善、足夠、有能力嘅一個女人。我哋會繼續加油，我哋繼續去改變呢個世界對女性嘅偏見，同時亦都好好樹立一個榜樣，去支持世界所有同我哋唔一樣嘅女性。新時代獨立女性就係喺呢一度，獨立就是美麗，耶、yeah！